咁我哋今次嘅展覽咧就係叫感性色彩啊，係咪？咁啊，一陣間就要交翻俾阿黃伯講。喺佢嘅工作室揾到呢扎嘅作品，由60年代到90年代嘅。咁呢次啲作品咧都個面貌咧都好全面嘅。一般嚟講就話個畫畫咧都係理性多過感性嘅，意思就係話錯對成分好清楚嘅。你咁啊錯，咁啊對。咁啊，但係我個理解就話，當藝術去到有錯對嗰陣時咧，已經係唔好玩㗎啦，已經。咁啊，點解一定要有錯對先？有過癮唔過癮得唔得啊？咁啊，於是咧，咁我就對嗰方面咧就去做緊啲嘢。咁呢個顏色咧就係咁做出嚟嘅，就話我由理性入，就感性出。我出道嘅時候係70年代，咁咧就佢係我所識嘅藝術家裏邊第一個雙年展，香港有史以來嘅雙年展第一屆啊！你直頭攞嗰個係一個香港嘅唔知叫做市政局藝術獎，咁嗰個獎咧就係油畫，係佢係第一人。咁我出道咧，佢已經係大師嚟㗎啦。即係同事之中傾得埋嘅唔係好多個嚇，黃 Sir 同我傾得埋所以到今時今日一畫展，佢又捧我場，我又捧佢場藝術家咧最緊要咧有藝術家嘅性格，又要有藝術家嘅才華。如果你有性格冇才華，爛仔一個啫。黃 Sir 性格才華都有。我好中意佢嘅，所以有偈傾。咁見黃伯好似冇乜變啊，都係咁嘅記憶，同我傾偈又係講緊線條，講咗20幾年都係講緊線條，跟住又係即係見到佢又好開心啦，即係明白到藝術係一種治療啊，自我治療。咁你見到黃伯94歲，有時我哋玩啦，佢成篇古文都係照緊墨，我記唔到啦，佢仲可以記到嘅。咁你見到佢其實對自己係好有要求嘅。我諗佢呢個就藝術精神咯。感性色彩咧就係 exactly 我而家上堂學緊嘅嘢啦。即係黃伯呢個方法咧，好叻去即係揭開你嘅即係內心嗰面去發展自己咯。咁所以呢樣嘢我係覺得好有用，即係畢生受用。咁所以就即係如果你跟個黃伯上堂咧，你會覺得咩叫冇靈感？其實即係都係話下。屋啊、樹啊，各種各樣嘅嘢，其實係喺晒你身邊啦。係你識唔識去發展，即係將自己想表達嘅嘢表達出嚟咯。咁黃伯就係最叻就係呢樣嘢咯。佢即係俾咗啲刺激我咧。到今日為止，除咗書法之外咧，我都開展咗啲水墨嘅創作啊咁之類。咁就學咗阿黃伯嗰啲少少啦，藝術嘅一啲哲學同埋一啲精神。咁我依家做緊嗰啲嘢咧，其實係大部分嘅嘢咧，全部都係黃伯咧，即係俾咗好多嘅影響我啦。即係我嘅畫咧，我嘅雕塑啦，即係好多黃伯啲影子，我係將佢嗰啲精神咧發揮出嚟。咁其實係用咗佢好少嘅嘢嘅啫。我學筆藝嗰個書法嘅筆法咧，咁最大嘅得着就係我識得去欣賞好嘅藝術，識得分好同埋藝嗰啲咯。多謝黃伯。